箱袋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呢個箱袋咧，而家我哋做緊優惠價嘅，原價128蚊啦，而家優惠價68蚊。咁好啦，我俾大家睇下個 size 先。好，佢打橫嘅話咧，有18cm， 係啦，打橫嘅話有18cm， 高咧就有19cm。咁咧，佢咧內褲有一條長帶啦，咁佢主要咧係一個 PV 嘅皮啦，跟住咧加一個麻布嘅布質，係啦，佢係啡杏拼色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揾個 model 示範下啦。咁其實我哋個袋咧嗰個可以放嘢嗰個容量先啦，首先試下。好，咁我哋就拉開條拉鏈先。咁咧其實咧佢咧，我哋睇下裏邊先，係啦，好。咁咧，佢咧擺銀包啊，擺兩個電話都唔成問題噶啦。一個細嘅 iPhone 電話啦，呢個係大嘅 iPhone 電話啦，擺落去好。咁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好，拉埋條拉鏈先。係啊，有拉鏈唔會俾人偷嘢啊。好，我哋試下有 model 上一上身俾大家睇下個袋。好，我哋首先示範下稱嗰個效果先啦，稱一稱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先。係啦，上膊上唔上到啊？呢個想問下，上唔到膊係咪啊？好，上唔到膊嘅話好，係啦，上膊真係唔得。我自己再試下，真係唔得，好窄好窄。好，因為咧佢呢個袋咧，佢最靚之處咧就係容易襯衫，譬如你牛仔褲啊，而家啲天氣着下啲風褸啫啊，嗰啲都係可以嘅。咁佢打側孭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打側孭個效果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好 OK， 唔該晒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上我哋個網站購買啦。購買嘅同時記得 like 下我哋嘅公司個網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不時咧會有優惠嘅，到時咧我哋再同大家分享。今日嘅直播完畢啦，拜拜。